Hello，呢度係旺市喺Highway 7同埋 Jan 嘅一個 condo 單位。咁呢一個呢係 studio 嚟嘅，或者叫做開放式啦。佢嘅尺數呢有562尺，有一個廁所啦。咁佢有一個 parking 同埋有兩個 locker 嘅。入到嚟門口呢，個右手邊呢就有個洗手間。可以睇到呢一個佢嘅設計呢係一個好長嘅一個單位 unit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個洗手間、馬桶啦、浴缸啦，同埋個洗手星盤。咁呢一度就有一個衣櫃啦，第二個衣櫃。我會翻去浴室睇一睇，因為我要揾翻嗰個洗衣乾衣機，咁我 show 翻俾你睇啦。洗衣乾衣機咧就喺浴室入邊嘅。咁行翻出嚟啦，呢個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同埋一個客飯廳、爐頭、雪櫃、焗爐、微波爐連抽油煙機、洗碗碟機。咁佢有一個騎樓啦。OK，好，呢度就喺旺市 Jan 夾 Highway 7嘅一個開放式嘅單位，佢嘅尺數就係560尺左右，有一個 parking 同埋兩個 locker 嘅。Thank you。